其實好多長者都有三高啦、高血壓啊、高血糖嘅問題嘅。咁好多時候佢哋食藥咧都係要量血壓啦，睇下個血壓O 唔 OK 先至食藥，或者係驗個血糖嘅。但係因為燒咗啦，咁可能就冇晒啲物資喺身，咁所以咧我哋都會即時提供翻個健康站咧，俾佢哋可以量血壓啦、驗血糖。咁仲有啲量體溫啊、血氧儀嘅。咁仲有就係有啲真係受傷咧、出咗血啊，我哋都會有啲急救用品咧去幫佢做翻啲急救嘅處理嘅。社工除咗情緒支援方面啦，咁另外我哋其實都物資站我哋都會社工落去一齊營運嘅。我哋都會同佢好似街坊咁樣啦，傾下偈，係啦，了解下佢哋日常上面嘅需要，我哋去提出一啲支援咁樣咯。我哋都係安頓佢嘅心情先嘅，咁然後就介紹翻我哋呢度嘅居所，可以提供到一個舒適安全嘅屋企俾佢哋去安頓落嚟先。長者都會話翻我當時就咁走咗出嚟，係啦，所以衣服上面比較單薄，即係聽到呢句說話嘅時候，個心好噏咯，就係。我哋都會話食咗飽飯先啦，飲碗暖湯，係啦，我哋慢慢去調整下我哋心情，先至再處理其他事咯。而家應該大家最集中就係佢嚟緊嘅居住問題啦，係啦，呢個我哋都等緊政府嘅最新公佈咁樣。